咁可能你會問點解我重新加入嚟咧？咁因為咧，而家嚟到個私人倉庫，咁咧就嚟俾大家睇下最有捉雞嘅地方，我120咁咧，第10名就係十字路口，第10名就係十字路口嘅一個地方。唉，求其喺度。第10名十字路口嘅呢一個地方，最好捉雞嘅地方。第10名就係十字路口嘅呢個場地啦，咁就係咁射啦。咁咧，如果咧佢跳上嚟咧，又可以咁樣掉喎，咁佢就唔會咁跳上嚟打你啦。咁咧就睇下第2個，咁即係咧第9名。第9名唔係喎，係遊樂場。第1名就遊樂場，咁咧都係是但揀啦。呢度可以捉雞。點解我會揀第9名而唔係第10名咧？咁因為咧，呢啲都係我個人意見嘅，就係我嘅個人意見。咁因為咧，我呢度咧曾經咧就係咧有個人一跳上嚟，我就係一次咁次都爆佢頭，所以我覺得有啲幾好捉雞嘅。係啦，咁我哋睇下一個。第8名咧，就喺個1V1先有嘅地方，因為呢個就係咩嚟咧？就係大型十字路口啦，就係大型十字路口。第8名，咁咧呢個咧你額外準備啲嘢嘅，就係3重地雷。咁咧，因為咧陣間我哋第3重地雷，咁第8名就喺度啦。因為咧我個人咧就係成日喺度爆嘅，咁咧我就覺得幾好啦。咁第7名咧都係喺呢個大十字路口嘅，咁一次過做俾大家睇啦。就係呢個樓梯嘅，但係呢個樓梯好容易俾人瞄到咯。我曾經都喺度爆過人頭啦。睇第6名，第6名有啲特別嘅，咁咧佢都係咧都係就係呢個1V1大型競爭場。咁咧呢度你需要捉雞槍，跟住呢個隨便，然之後你有鐮刀，跟住呢個都隨便。咁咧首先你要準備鐮刀，然之後上，哎呀唔得，唔係㗎 ，OK 唔緊要，下另外一個，喂 ，OK， 再等血，OK， 哎呀，咁咧就係呢啲柱塔啦，咁咧你就可以跳嚟，咁咧如果你覺得呢度都可以捉雞嘅，如果你覺得太你就上嚟呢度，咁就可以更加明佢點做。咁咧第5名咧，咁呢個片就第5名會詳細啲解釋，咁就呢個我相信大家都喺碼頭捉雞槍嘅啦。碼頭咧就先你要用狙擊槍，跟住你要用噴呢個火槍，然之後咧你就要用呢個嘅鐮刀，跟住呢個隨便，就係咁啦。咁咧呢個步驟點做咧？我哋首先上嚟先，然之後咧你會見到你個敵人喺對面咧，然之後射咗兩發先，然之後咧就打爆晒所有玻璃先。相信大家都試過，相信大家都知點解我咁樣。你睇完條片咧就知道點解我打爆，又每次開始我自己打爆死玻璃。咁你今日你就知啦，打爆晒啲玻璃，咁咧就係相信可以就係方便狙擊啦，都係方便狙擊嘅。
咁點解我哋打爆晒所有玻璃咧？就係咧好 OP 嘅終結點。咁咧，相信大家知道 Rivals 咧更新咗啦，就係邊個食邊個高啲。咁咧，你第一次咧就可以掉一個，因為我掉得唔好啦，所以我掉咗個。咁掉一個去對面先，然之後咧你就見到有個，如果見到一個人用中槍爆頭，然之後咧你就用鐮刀，然之後咧趁佢睇唔到你入嚟呢度。咁咧，你有可能咧有咩要點解打爆啲玻璃咧？咁咧，如果佢食咗寶血包咧，你都可以偷偷地伸出嚟打爆佢。如果我打到佢咧，佢又冇到你，然之後飛過嚟呢度，咁咧，然之後佢又見到你喺度飛過嚟，咁就得啦。係啊，咁總之係飛咧用絲滑刀。咁咧，我親自落場示範俾大家睇，點解呢個入個玻璃嘅？呢個玻璃打唔碎。OK， 我搞下算。匿埋，打爆晒啲玻璃。佢，其實就，誒人瞄到我 ，OK， 唔係。OK， 上樓梯，上樓梯，上樓梯。射咗你一下，咁咧呢啲都係我哋打嘅嘢。真上唔到去，就係咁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嘅第5名啦。咁咧，我哋今集嘅影片咧就係上集。咁咧，下面嗰5名咧，我就會喺留喺下一部影片講嘅。咁咧就係咁多啦。咁我哋下集再見。